宣召你們要向耶和華唱新歌，因為他行過奇妙的事，他的右手和聖臂施行救恩。耶和華發明了他的救恩，在列邦人眼前顯出公義，紀念他向以色列家所發的慈愛，所憑的信實。地的四極都看見我們神的救恩，全地都要向耶和華歡樂，要發起大聲歡呼歌頌。詩篇98篇1到4節，我哋一齊祈禱。慈愛天父上帝，好感謝你俾我哋可以嚟你嘅殿當中敬拜。主啊，真係求你潔淨我哋，洗淨我哋嘅罪，俾我哋喺你面前係坦然無懼嘅。主啊，真係俾我哋有你嘅聖靈嘅充滿，俾我哋可以明白從你而嚟嘅信息。感謝主，禱奉耶穌基督名字而求，阿門。喺可以開始之先，我想分享一段經文俾大家聽。呢段經文喺羅馬書8章。我深信無論是死是生，是天使，是掌權的，是有能的，是現在的事，是將來的事，是高處的，是低處的，是別的受造之物，都不能叫我們與神的愛隔絕。這愛是在我們主耶穌基督裏的。我今日都好想同啲未信耶穌嘅朋友嚟到分享，究竟有啲乜嘢人，有啲咩人物咁犀利？頭先講到話咁多 list 咗咁多樣嘢出嚟，都唔能夠叫我哋用神嘅愛隔絕。这世界有個千年不變道理，那就是耶穌愛你。在世上沒有任何的逼迫患難能使我們與神的愛隔絕。你是否願意同為神的兒女，一生讓耶穌愛你？在世上沒有任何的困苦愁煩能使我們與神的愛隔絕。這世界有個千年不變道理，那就是耶穌愛你。在世上沒有任何的逼迫患難能使我們與神的愛隔絕。你是否願意同為神的兒女，一生讓耶穌愛你？在世上沒有任何的困苦愁煩能使我們與神的愛隔絕。這世界有個千年不變道理，那就是耶穌愛你。在世上沒有任何的困惑患難能使我們與神的愛隔絕。你是否願意同為神的兒女，一生讓耶穌愛你？在世上沒有任何的困苦愁煩能使我們與神的愛隔絕。其實今日在座好多嘅基督徒都想邀請你，如果你係未信耶穌嘅，都想邀請你認識呢個上帝。呢個上帝愛我哋，為我哋犧牲流血，甚至乎佢嘅力量喺我哋每個人身上，我哋都好多人可以同你講，我哋生命裏面有啲咩改變。
在你愛裏，我已宣告你是王。在你愛裏，我已宣告，不必最終打轉，是你帶領着我得勝。靠着耶穌得勝，靠着耶穌得勝，縱此生要靠着主愛去得勝，靠着耶穌得勝，靠着耶穌得勝，不必驚怕挫敗，確知主恩更廣闊，是你帶領着我得勝。我一齊起身唱好嘛？在你愛裏，我已宣告，若已得改變。在你愛裏，我已宣告你是王。在你愛裏，我已宣告，不必最終打轉，是你帶領着我得勝。靠着耶穌得勝，靠着耶穌得勝，縱此生要靠着主愛去得勝，靠着耶穌得勝，靠着耶穌得勝，不必驚怕挫敗，確知主恩更廣闊，是你帶領着我得勝。靠着耶穌得勝，靠着耶穌得勝，縱此生要靠着主愛去得勝，靠着耶穌得勝，靠着耶穌得勝，不必驚怕挫敗，確知主恩更廣闊，是你帶領着我得勝。你就是他出生的道，至高主與神同在，在造物中隱藏你榮耀，盡顯明在基督裡，這是何等榮美的名，這是何等榮美的名，我望耶穌基督生命，這是何等榮美的名，無一事無相比，這是何等榮美的名，耶穌的生命。我們同上天堂，你帶着天國降臨，我追隨中，但你愛更深，我們永遠不分離，這是何等奇妙的名，這是何等奇妙的名，我望耶穌基督生命，這是何等奇妙的名，無一事無相比，這是何等奇妙的名，耶穌的生命。困不住你，幔子已挪去，罪和陰間區
服於你，與天堂歡喜，你榮耀顯明，死裡復活你的生靈，你無所匹敵，你無人相比，耶穌掌權直到永遠，國度屬於你，你又屬於你，超乎一切我主生命。這是何等大能的名，這是何等大能的名，我望耶穌基督生命。這是何等大能的名，無一事無相比。這是何等大能的名，耶穌的生命，你無所匹敵，你無人相比，耶穌掌權直到永遠，國度屬於你，榮耀屬於你，超乎一切我主生命。這是何等大能的名，這是何等大能的名，我望耶穌基督生命。這是何等大能的名，無一事無相比。這是何等大能的名，耶穌的生命。這是何等大能的名，耶穌的生命。這是何等大能的名，耶穌的生命。請坐。咁今日除咗喺度帶詩同大家唱歌之外，我都預備咗同大家分享我嘅見證。咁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耶穌呢幾十年。頭先我哋喺度出邊喺度數返教會26年，咁睇下26年耶穌為我做咗啲乜嘢。咁如果大家唔認識我嘅，我叫阿輝。咁喺度97年讀書嘅時候嚟㗎啦。咁其實我係一個非常之平凡嘅人。自問咧，我由細到大做每一樣嘢都係好半桶水嘅。頭先你聽我彈吉他都係甩甩咳咳咁樣，即係乜都識啲，即係叫周身刀冇張利啦。咁人活到已經40幾歲，咁環顧即係身邊好多嘅同輩，其實好多都事業有成，好多都飛黃騰達。即係好多人都有佢自己嘅必殺技。即係你有時提起，即係某啲人你就話哦，佢有呢樣嘢叻喎。你好似講梁牧師，除咗講道了得之外，唱歌好聽啦。即係如果講下 Joshua，其實係識得武功㗎啦咁樣。咁但係你知唔知道我聽得最多人讚我係啲乜嘢啊？知唔知我嘅必殺技係咩啊？呢幾年最多人同我講嘅係我好識生仔。如果你哋唔認識我呢，其實我屋企邊有4個小朋友，咁有大女啦，跟住有第2個係仔啦，跟住第3個係女啦，第4個係仔。咁啲人見到就哇，2個好字喎，你好識生仔喎。但係其實即係咪真係我即係好諷刺啦？其實即係人生活到40幾歲，其實我俾人最認同嘅一件事，其實同我完全冇關係。我冇本事，我唔識生仔嘅其實。OK。跟住其實從小開始，我已經係非常好怕事，好內向，更加因為屋企其實唔係好富裕嘅關係，咁好自細都好自卑，成日都想俾人肯定。其實實不相瞞，我到而家開始都係我嘅掙扎，好多時我都好自卑，
好希望俾人肯定。咁尤其是我好希望俾我嘅爸爸嚟到肯定。嘅從小我同爸爸嘅關係都係敬畏多過愛咯，因為佢係傳統嘅典型嘅嚴父啦，細個好嚴，即係唔係話佢會虐待我啊咁，但係佢好多時都會鬧，同埋即係上一輩年紀嘅做工都係辛苦，咁好多時翻到屋企都有脾氣位。咁細個嘅時候就好怕佢嘅。咁我哋到中學3年級嘅時候，我就成家移民到嚟 New York。咁我當時直頭我開始唔係淨係怕佢，我對佢有好多嘅怨恨。咁因為嘅後生即係初中嘅時候，最需要嘅係朋友，最需要嘅係友情。但係我就要同我啲朋友 say bye bye，要離鄉別井，去到一個自己語言唔通嘅地方，要重新開始。咁加上我係屋企嘅大仔，咁一嚟到突然之間即係。喺香港嘅時候，我就唔使點做啲乜嘢嘅，即係我住喺同阿爺阿嫲住啊，咁阿爸阿媽都會即係 take care 曬所有嘢。但係嚟到美國之後，突然之間，因為成家人啲英文都唔通，我變咗係最好嗰一個，咁我就開始即刻要幫佢哋睇信啊，要打電話啊，即係好多時要整啲好多 credit card 嘢都係我整，咁就好即係覺得好大壓力咯。其實因為自己英文真係唔好，咁同埋好多時感覺上阿爸阿媽都唔識得欣賞，因為開咗封信唔識睇，仲要鬧我，喂，你英文你讀咩書啊？咁即係最興㗎喂，即係讀咩嘢片咁樣咧，最興鬧咁啊喂。咁係即係其實好，即係同埋第一年我係內向嘅性格，喺學校裏邊冇朋友。其實我係第一日返學就已經識得 Cody， 但係都同佢唔係好熟嘅。其實當時咁係好內向，即係見到好多人，同埋你知嚟到美國，我喺唐人街讀書嘅。咁中學讀高中嘅時候，個背景係好唔一樣，有啲喺台山嚟嘅，有啲已經係福州嚟嘅。咁大家有佢自己嘅圈子，我係即係好孤單咯。其實第一年，咁去到第2年嘅時候，開始有幾個朋友啦。咁其中有一個朋友其中有個朋友阿 Tam 啦，佢叫我哋去福音營啦。嗰陣時阿 Tam 已經翻緊教會，咁我就跟咗佢去福音營啦。咁我就喺福音營裏邊見到教會嘅弟兄姊妹，佢嘅愛心，佢哋嘅關懷，我好感動。即係好似即係嚟咗美國2年嗰陣時，好似都冇朋友，冇真係朋友。但係呢班人好似第一日見佢就好似好關心我，好似唔係想要我攞，唔係喺我身上攞啲乜嘢咁樣。跟住我就跟住佢哋翻教會。咁喺教會生活裏邊，我就慢慢開始認識耶穌為我嘅罪，佢嘅犧牲，佢嘅復活。咁我呢個信仰開始返教會，開始聽福音多嘅時候，呢個信仰慢慢改變咗我。以前都會即係覺得爸爸真係淨係識鬧，覺得爸爸好驚佢。但慢慢開始神改變咗我嘅眼光，開始睇到啲以前我睇唔到嘅嘢，知道爸爸其實係一個好有才華嘅人。但係因為佢唔識英文嘅緣故，所以佢嚟到美國第一份工，佢係要喺嗰啲介紹所，即係真係喺 East Broadway 嗰啲介紹所揾工。佢第一份工就喺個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喺 Canal 街有個麵廠，整嗰啲粉麵廠、河粉啊麵，佢就喺嗰度做。咁頭1年佢就喺嗰度工作，以前我都唔留意，佢每日就係返工，一早出去，跟住就都幾早放工，可能6、7點返到嚟。佢從來都唔會埋怨。但係後尾我知道點解其實佢唔開心。因為有一次機會，佢就識咗一個朋友，個朋友介紹咗佢另外去一個裝修嘅公司嗰度做。當時佢轉工嘅時候，有機會一展所長，你見到佢個人係開始眉飛色舞嘅，係好似如魚得水咁樣。係返咗教會之後，後尾神俾我睇見，其實爸爸付出咗好多。跟住我就即係神冇改變我爸爸，即係唔係話信咗耶穌神就話爸爸即係好慈愛啊咁樣。即係爸爸都係仍然係爸爸，但係神改變咗我，開始睇到爸爸嘅犧牲。跟住神賜咗聖靈俾我，聖靈裏邊亦都有好多嘅工作。我講個例子俾你聽。咁有一次我爸爸星期6都返工嘅。咁以前讀大學嘅時候，我哋教會有個習慣就係一班嘅男仔會約出去唐人街打波。咁嗰一朝早我就其實預備緊出門口嘅，跟住我爸爸就打電話嚟，佢話：阿仔啊，喂，我唔記得帶我副老花眼鏡喎，你可唔可以拎俾我啊？佢開做緊工，佢冇眼鏡。
跟住我咪嗱臨攞俾佢咯。嗰陣時阿 Cody 喺我身邊，跟住佢住喺 Brooklyn，我車埋佢哋出去唐人街。跟住我去到佢面前，俾個眼鏡俾佢嘅時候，佢就即係多謝都冇句，佢就話：喂，唔係呢副啊，呢副舊㗎。跟住我當時我氣到，我已經遲到，我就睬都冇睬佢，我就掉低咗副眼鏡俾佢，我就擰住面就走，白埋對門，我就揸車走。跟住當時 Cody 喺我隔離講咗一句：啊，你爸爸做工冇眼鏡都幾危險㗎喎。跟住佢聽一句之後，我心裏邊即係聖靈喺當中提醒我，我就死氣兜翻轉頭攞副眼鏡俾佢。當時其實我仲係好興嘅，其實。跟住我就將副眼鏡遞咗俾佢，我就出都冇聲，就即係講即係乜都冇講，遞俾佢就走咗。咁啊，星期日都照翻教會啦。咁啊，我嗰日好似個爸爸星期日都要出去做啲嘢咁咯。以前翻教會冇咁多侍奉啊，星期日朝頭早翻完崇拜，下晝就翻屋企瞓晏覺。咁我就嗰日下晝就瞓咗去張床度，喺張床瞓晏覺，因為張大床啊嘛，阿爸阿媽，即係我瞓嗰啲細床，佢瞓大床，咁啊就瞓咗喺度。因為佢翻嚟見到我嘅時候，見到我瞓着咗，當時我唔係瞓得好冧啦，係咪？佢走過嚟，佢錫咗我一啖。一係第一次感覺到，即係爸爸即係其實即係都識愛咯，佢哋，喂，即係就係呢個微妙嘅關係，神改變咗我哋關係真係好咗好多。咁啊，再講一次嘅經歷俾你聽啦。咁喺跳到去2014年啦。咁當時我同我太太發現咗我哋第4次懷孕。咁其實大家懷孕好似好開心，其實我哋當時係崩潰咗嘅。因為其實之前嗰2年照顧阿大同阿姨嘅時候，都已經好辛苦。尤其是我個仔係好勁嘅，頭一年喊足1年夜晚嗰度，我哋係崩潰。即係當我哋其實我哋當發現咗有第3胎嘅時候，已經崩潰咗1次嘅。跟住估唔到2年之後又嚟過。即係當時我又問自己，我係咪其實我係咪啲中學生嗰啲連即係基本常識，即係原來個家庭計劃都好似，而身邊亦都有唔少嘅人係講半開玩笑咁同我講，其實我係好受打擊嘅當時。因為屋企當時得我一份人工啦，因為太太要照顧小朋友仲細，嗰陣時佢未出嚟做嘢。咁啊，同埋我哋即係如果有小朋友嘅父母就知啦。當有2個小朋友咧就啱啱好，因為阿爸咩拖住一個，阿媽拖住一個。當你咧有3個嘅時候咧，你就開始變咗少數民族嘅屋企。即係當我經歷咗即係尤其是我哋個細女出世嘅時候，有好多嘅病，我哋幾乎每一個月都要睇醫生，佢有好多唔同嘅嘢。感謝神，佢唔係大病啦，但係所以我哋係好即係啱啱開始個生活開始適應嚟，就又即係崩潰嘅，即係真係要係你係父母先明嘅呢啲嘢。咁啊，記得有一次我就同太太即係成家人去產前檢查，跟住我就 drop 低咗佢屋企，我自己泊車揾位。咁當時我阿爸就打電話嚟，咁我就開 speaker 聽緊啦。跟住我都以為我阿爸梗係會就奚落我啊，話搞錯咁大個人，你識唔識？即係咁大個人都咁論盡㗎，咁嗰啲咁嘅嘢啦，喂！但係冇喎，爸爸就問我句：喂，你點啊？你應唔應付得嚟啊？當時爸爸sorry，當時爸爸佢話：我就好中意小朋友嘅，恨不得你生多幾個俾我。當時我聽咗，喊咗出嚟，喊到停唔到口。你心裏邊係困惑咗好耐，竟然喺爸爸嘅口中即係得到釋放。即係睇到神咁多年點樣改變咗我同我爸爸。即係我嘅關係，真係因為完全因為耶穌，所以先有咁嘅改變。當我有好多故仔俾大家聽，做4個小朋友嘅父母，有好多故仔，神好多嘅工作可以同你講。不過今日我哋就 skip 咁啲，唔講咁多，有機會再同大家講。但係即係真係，即係估唔到嘅係，當時我嘅心裏邊有一個好深嘅感受，就係神用爸爸嘅話語嚟安慰我。神話 It's okay，I'm gonna take care of you。人哋我阿爸好搞笑，我阿爸細個就好惡，但係對住佢啲孫咧，係跪喺度喺佢哋個 level 同佢玩嘅。我阿爸都鬧我嘅，而家佢鬧我做咩鬧啲小朋友？即係好微妙嘅關係，睇見神點樣改變咗我哋。咁到最後，即係我冇因為信咗耶穌而變得飛黃騰達、改頭換面，我亦都冇變得自信爆棚。你睇到我而家講嘢都好緊張，其實我腳震緊喺度。
但係神佢應許咗佢嘅聖靈會喺我裏邊，靠住佢，我做咗啲我自己做唔到嘅嘢。咁我再分享最後一件事俾大家聽啦。咁喺疫情之前，2019年嘅年頭嘅時候，咁英文堂有個弟兄，佢個爸爸癌症復發，加上佢有心臟病，佢入咗醫院，當時好危殆。咁佢爸爸係廣東人，咁就揾咗我同阿 William，就問我哋可唔可以有冇，即係開頭就問佢有冇牧師可以介紹去探爸爸，因為同爸爸傳福音，即係因為真係唔知道佢有幾耐命。咁當時我哋未請到梁牧師，當時教會仲聘牧，即係仲揾緊牧師嘅。跟住我第一個反應就係梗係揾，介紹下譚牧師啊、魏牧師啊咁樣。跟住阿 Rick 就呢個弟兄叫 Rick， 阿 Rick 就喂，你同 William 可唔可以探佢啊？即係我當時係好 shock，因為我講呢啲大件事，為人命嚟嘅喎，揾我去，我冇呢個經驗嘅喎。因為我相信 William 都係一樣，都冇呢個經驗啦。但係神就係用我哋兩個人，即係你話講傳福音啊、講口才，即係永遠唔會輪到我同佢咯。呢老即係我哋好老實講，你即係邊係咁嘅人。但係我哋就覺得神叫我哋去，咁我哋咪去咯。咁我哋就去到第一次講，佢梗係唔聽啦。咁樣即係當時係好神奇。其實你知道，我真係好怕事，即係對住陌生人，我一句起兩句止嘅。咁我哋第一次去探佢，都傾咗好耐。當時都有傾有講，佢阿爸又好。又係嗰啲好對手嚟㗎，佢唔會拒絕你，佢會同你拗，同你傾咁樣，係好多嘢傾。但係就唔信。咁探咗一次之後呢，我同 William 啲時間都夾唔埋，所以佢有佢去探，我就去探。咁我就記得探咗佢都前後探到由2月開始探到去5月幾，好似探咗都7、8次。我就自己放咗，即係叫放咗工咧，小朋友翻咗屋企。我當時 work from home，咁我就即係放屋企擺低交代晒啲嘢，我就會出去探佢。即係好難信，即係到最後我哋係都唔係因為我哋講啲咩信耶穌，係因為神俾佢發咗個夢，喺夢裏邊神同佢講嘢，佢信咗耶穌。即係我從來都冇諗過我會有佢可以去探訪，可以叫人信耶穌。我仲可以，我同阿 William 啊，同阿 Pastor Jackson 啊，我哋一班人就睇住佢浸禮。我記得我最後一次去探佢嘅時候，佢已經喺高雲尼醫院喺個 hospice 嗰度，咁我就去探佢最後一次。你睇到佢好平安，睇到佢從一個唔信嘅人，同我拗嘅人，到佢真係信耶穌，即唔係我自己做到啲乜嘢，我完全當我同佢傾嘅時候係憑我自己，我係喊晒出。有幾次我喺車度係喊嘅，因為好緊張，死啦！探完一次佢都唔信，仲有冇下次㗎？咁但係神就係咁樣用我。唔係我有咩咁本事，我到而家都係識得傳福音，講嘢都甩甩咳咳，對住三寶人我都係好緊張。但係神就係咁用我，咁用我 William。因為最好榮幸嘅係，我係喺Uncle 嘅喪禮嗰度，可以作為佢嘅朋友，同大家分享一啲嘅事情，即係一個好特別嘅經歷。最後我想分享一個經文俾大家聽。喺提摩太後書2章20到21節，在大戶人家，不但有金器銀器，也有木器瓦器，作為貴重的，有作為卑賤的。人若自潔，脫離卑賤的事，就必作貴重嘅器皿，成為聖潔，合乎主用，預備行各樣嘅善事。我就係嗰個瓦器，但係都唔緊要，我係幾平凡嘅人都唔緊要，但我裏邊嗰個勁就得㗎啦。咁我都好想你哋擁有同我一樣裏邊咁勁嘅嗰樣嘢。多謝大家。其實輝哥打籃球都好勁嘅。OK， 讀經，今日讀經文喺以賽亞書43章19到21節，喺屏幕有。看啊，我要作一件新事，如今要發現，你們豈不知道嗎？我必在曠野開道路，在沙漠開江河。野地的走獸必尊重我，野狗和鴕鳥也必如此，因我使曠野有水，使沙漠有河，好賜給我的百姓、我的選民喝。
這百姓是我為自己所做的，好述説我的美德。今日講到嘅題目係重新出發。請梁牧師。弟兄姊妹平安。如果你附近有弟兄姊妹係新嚟嘅，可唔可以叫佢邀請佢企起身？我哋咧第一次參加崇拜嘅，第一次喺我哋歡迎佢好唔好啊？係 J.W. 姊妹嘅朋友。好，後面有一位 Carol 姊妹隔離嘅，我哋亦都歡迎佢。歡迎你，歡迎你，感謝主，感謝主啊！今日咧好開心嚇，第一我哋有崇拜嘅機會啦，第二咧你同附近嘅弟兄姊妹講咧，上個禮拜唔見佢嗰啲咧再同佢哋講一聲新年快樂，新春蒙福，好唔好啊？新年快樂，新春蒙福啊！今日咧，我仍然咧係配合新年啦。雖然我哋中國人咧，雖然喺美國，我哋唔會即係好注重呢個農曆新年咧，但係都幾注重。不過咧，我哋中國人嗰個嘅傳統咧，就係過咗新15啦，叫做我哋先叫做慶祝完嗰個新年。所以你今日睇到我嘅PowerPoint 嘅 background colour 都係好新年㗎嚇，即係嗰個嘅背景顏色啊。咁啊，亦都好感謝神啦！我哋聽到剛才咧有主席帶我哋去進入崇拜當中咧，聽到五弟兄咧嚟到去分享佢嘅見證啦，都係我自己都好感動。其實佢講我唱歌好，其實即係我都覺得 OK 嘅，但係我哋真係人係。真係要好謙卑嚇，點解咧？我喺即係之前佢哋話我即係唱歌點樣，但係原來當我哋冇咗聲嘅時候咧，大家知道我冇咗聲咧，係咪啊？你即係就算你個係點啊，你講嘢幾好啊，我哋冇健康嚇，神要我哋謙卑。喺呢次嘅Covid 裏面，我大家如果唔使驚啊，我已經4個禮拜4個禮拜嚇喺呢次嘅 Covid 裏面咧，中咗新冠裏面咧，我睇到更加嘅要謙卑，做人更加嘅要謙卑。我唔係話我以前好張狂啊，千祈唔好咁講嚇。不過我睇到人真係好軟弱嗱，無論我哋今日有幾咁嘅自信，或者好似輝弟兄咁樣講佢自卑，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喺神面前都係一樣嗱。神愛我哋，神按住佢嘅形象做我哋，但係我哋每一個人都有我哋嘅唔完美嘅地方，係咪啊？我哋都要喺神面前謙卑啊！咁咧。求主繼續咧帶領我哋每一個嘅朋友啦、弟兄姊妹啦。今日咧想同大家宣講一篇道咧，叫做重新出發啊。頭先輝弟兄講到咧，係去認識耶穌之後，耶穌俾佢好大嘅改變。我盼望今日咧如果你以前未接受過福音、冇相信耶穌嘅，今日係你一個重新出發嘅開始，好唔好啊？其實喺呢篇道咧，我喺好幾個星期之前咧，已經有一個感動去同大家講嚇。不過嗰一次咧就病咗嚇。咁咧，本來個題目咧叫做下一章唔該重新叫做從世界盃看人生。喺12月18日，大家
有冇睇世界盃總決賽？嚇，有睇總決賽現場直播嘅成場賽事嘅，我講 live 啊！請舉一舉手好唔好？我就係想睇下邊個崇拜睇波，我就係想睇下邊個崇拜喺度睇緊波。Thank you 咁有國語部參加嘅，咁你可以之後睇嘅。不過其實4年一度我又覺得即係當然唔好啦，但係即係我哋都要理解係嘛嚇，都要理解嚇。其實喺嗰一場波咧，一場其實我哋有完咗崇拜，我哋即刻出去睇嘅。記得好精彩我哋一出去睇就係42碼咁就係嚇。咁嗰場波咧，我其實都自己即係冇睇晒成場啦，因為冇咁嘅時間嚇。咁再睇翻好幾次嗰啲嘅 highlight 精華。其實睇波嘅人又唔應該淨係睇精華，但係冇辦法嚇。其實我哋唔好淨係單嘅睇波。原來咧喺呢啲嘅賽事，我哋睇到好多人生寶貴嘅功課啊！今日咧希望從呢啲嘅世界盃嘅賽事當中啦，睇到一啲嘅從神裡面鼓勵我哋嘅説話。喺世上嘅事情嘅教導咧，其實神透過咩同我哋講説話咧？唔單止係聖經同我哋講説話，神透過我哋周遭發生嘅事同我哋講説話，係嘛？咁咧喺呢場波裏面咧，我睇到我哋做人真係有啲道理要去學。咁點解叫做重新出發咧？因為今日仍然係新年啊嘛，係咪？咁咧我亦都希望透過呢一個嘅信息去讓大家咧除咗新年之外，我哋都喺神裏面有一個重新被神去做嘅人。若有人在基督裏，這人就是新的，係嘛？舊事已過，都變成新的了。願意咧，我哋嘅2023年啊，喺2022年做得唔好嘅，我哋更加做得好；喺2022年做得好嘅，我哋做得更好，更上一層樓，好唔好啊？我哋一齊祈禱，將以下嘅時間交俾神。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多謝你俾我哋有教會，有你自己嘅臨在，讓我哋咧喺一個嘅群體敬拜當中，有你自己嘅聖靈與我哋同在。我哋知道你而家呢一刻就喺我哋 Monroe 街，就喺同埋我哋嘅 Madison 街中英文堂裏面，去帶領我哋，去與我哋同在，讓弟兄姊妹一同去敬拜你，讓新朋友未信未接受福音嘅朋友，亦都能夠聽到福音。求神你打開我哋今日嚟到要聽福音嘅每一位新朋友，或者未接受耶穌嘅朋友，讓你自己聖靈向佢哋講説話，讓佢哋睇到你自己嘅工作，讓我哋信咗嘅能夠同你自己嘅話語當中更上一層樓，去更加嘅將我哋嘅2023年去交喺你自己面前，讓你自己嘅榮耀喺我哋當中。垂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好，咁咧話咗睇波啦嚇，咁嗰一場嘅波咧就係阿根廷同法國嘅大戰。如果有需要呢個嘅聽到筆記嘅，請舉一舉手好唔好啊？主席 Raymond 弟兄、曾弟兄會派俾大家。有需要嘅舉一舉手，試一試嚇。咁咧，我記得當日咧入到嚟大堂，入到嚟正堂嘅時候咧，入嚟之前咧應該咁講，張牧師同我講阿根廷贏緊2-0啦。嗰陣時咧，好多人咧都覺得咧應該會贏啦啩，咁最後都係贏，但係諗唔到嗰個嘅賽事咁峰迴路轉啦，最後都要靠12碼去贏啦，係咪加時之後再12碼啦。好多嘅球迷咧，甚至咧一啲嘅球評足球評論員啊，話呢一場波係全
個嘅世界盃歷史上面最好睇嘅一場波。原因呢係好多時候呢係世界盃兩場對壘嘅時候呢，就好多時候要用啲穩守突擊嘅方法啦，唔驚攻擊，全力攻擊嘅時候就輸波啊！但係呢一場賽事呢，實在好精彩，兩隊波呢都係去攻嘅咁。但係唔單止係去攻擊好睇，其實我哋喺呢場波裏面究竟學到，或者整個嘅世界盃裏面我哋學到啲乜嘢呢？想同大家睇一睇波啊嘛！一個比較超級嘅球迷，或者比較瘋狂嘅球迷呢，我讀書嘅時候呢，我可以考試嘅時候咧睇波睇通宵，跟住考試，跟住肥佬翻屋企留班嗰一隻啦嚇。咁但係咧做咗牧師之後咧做咗傳道人之後咧，我就唔會再咁樣啦嚇。但係咧喺呢場波裏面，我都即係好留心。我睇到阿根廷贏咗最後嘅勝利啊！好多人講係因為美斯嘅功勞，係呢個冇錯嘅，係咪？呢個球王美斯，但係入呢一球嘅時候咧，我睇到唔係佢入波嘅喎嚇。相信咧第一點想同大家講就係我哋要勇於突破，要勇於突破啊！據足球評論員講咧，以往嘅打法，阿根廷嘅球員咧就會好快咧將個波交咗俾美斯，跟住咧美斯咧就會將腐朽化為神奇啊！我咁多年都冇 follow 啦。不過呢啲係根據足球評論員講嚇。但係今年嘅領隊呢，採用咗一個嘅新方法，唔再依賴一個美斯去入波啦，而係呢讓球員呢全面去發揮啊！講就容易啊，係嘛啊？要大家配合美斯，美斯又配合大家啊，咁樣呢係一個新嘅方法。但係因為舊嘅方法咧，可能對好多人嚟講都係一個好有把握嘅方法，即係比較有把握咧。做開件事情，我哋咁多年都係咁樣做㗎啦，係嘛？我哋好中意掛住呢句説話喺後，咁多年都係咁樣做㗎啦。我咁多年人生都係咁樣活落去㗎啦，啱唔啱？啱唔啱呢？弟兄姊妹、朋友，我哋現在活喺一個變化萬千嘅世界當中，唔知你有冇發覺喺 Covid 之後，世界係好動盪，好多特別多嘅變化。我好覺得由我哋嘅重開，由其實而家世界各地，特別喺亞洲方面中國、香港、澳門，一開返之後變化好大，係咪？我哋點樣去適應變化莫測嘅世界呢？一間我哋教會1944年創辦，有冇人記得係1944年㗎？大家都會有應該要記得。我哋教會係1944年成立嘅，我哋邁向緊80週年嘅時候，我哋要擔心，或者我哋要為一樣嘢要去避免嘅一樣嘢，一定要避免嘅呢一樣嘢係乜嘢？或者我哋嘅人生，我哋活咗幾十年啦，活咗幾十年，你最唔可以做嘅一樣嘢係咩嘢呢？我哋身體冇辦法係嘛，但係我哋嘅心境啊，我哋做事嘅方法唔可以50年不變。教會一樣係咪？我哋唔可以咁多年不變。傳福音，頭先輝弟兄講到傳福音。傳福音2000年嚟都要傳福音，但係2000年嚟傳福音嘅方法不斷嘅改變，係嘛？喺疫情裏面，我哋睇到，咦，原來唔係淨係可以面對面先傳到福音嘅喎，原來可以喺網上面對住個 Zoom 或者網上面啲佈道會都可以傳福音嘅喎，係咪啊？又或者去探訪嘅時候去探訪嘅時候送啲咩禮物呢？送啲口罩啦，送啲防疫用品啦。呢啲以前未做過嘅係咪啊？但係我哋要因時制宜。我哋基督徒嘅品格唔可以變，我哋嘅神唔會變係嘛？神係永遠都係信實，永遠都係嗰位全能嘅神。但係神做事嘅方法有冇變㗎？請問
神做事嘅方法有冇變㗎？喺約書亞記裏面，約書亞圍過幾多個城？7日之後打敗佢哋㗎。教會嘅弟兄姊妹有幾多次啊？有幾多次啊？一次。約書亞祈禱求神停咗日月之後去打勝仗嘅幾多次啊？一次。我哋就睇到好多時候神做事係做一次，好多時候神做事係做一次，即係話咩呢？神係喜歡做新事。今日所讀嘅經文，以賽亞書，我哋今日嘅，亦都係我哋今日嘅本個月嘅金句啦。可能你今日會聽到3次呢段嘅經文。以賽亞書43章19至21節講到，神要做一件新事嘅，就係要乜嘢呢？必要在曠野開道路，在沙漠開江河。曠野開道路，其實神講緊乜嘢呢？神講呢句説話嘅背景係乜嘢呢？神話俾以色列人聽，佢要將審判臨到以色列家、猶大家，要佢哋被擄到巴比倫，因為佢哋唔聽神話。但係神安慰佢哋，話俾佢哋聽：你哋唔使驚，因為神要做一件新事，就係要喺曠野開道路，喺沙漠開江河，比喻作要將咒詛變為祝福，要佢哋被管教嘅地方帶到返耶路撒冷當中，重新嘅同神有一個親密嘅關係。20節講到野地的走獸必尊重我，野狗嘅鴕鳥也必如此。點解啊？因為我使曠野有水，使沙漠有河。曠野裏面、沙漠裏面係好少水源嘅，但係神要呢啲嘅地方有水源，讓人，一個比喻，讓人得到神嘅賜福。曠野有水，沙漠有河，唔單止係咁喎，讓嗰啲嘅野狗啊、走獸啊、鴕鳥啊都有得飲喎。神要透過百姓去賜福俾周圍嘅環境、周圍嘅甚至動物，讓佢哋咧去尊重神。其實神管教，讓以色列、讓耶路撒冷被毀，讓猶大國被滅，對於以色列人係一件新事嚟嘅，因為以色列人從來冇諗過，我嘅聖殿喺當中，神就喺當中，我係唔會被打敗，唔會被滅亡。佢哋就係咁諗，當年，所以佢哋好多先知同佢哋講説話，佢哋都唔聽。佢哋就係諗住有神喺度，有聖殿喺度，我哋就一定贏。但係神要做新事。要佢哋被擄，但係被擄當中呢，要佢哋得到歸回，讓佢哋從咒詛當中變為祝福。神係一直喺度做緊新事。親愛嘅朋友、親愛嘅弟兄姊妹，如果喺變化萬千嘅世界當中，我哋唔去尋求突破嘅話，最後只會被淘汰。認唔認同？認唔認同？你一定要認同。點解呢？好多嘅例子啊，其中一啲嘅例子就係咩嚟㗎？呢啲睇唔睇到？兩個圖已經講晒俾我哋聽。喺變化萬千嘅世代當中，我哋唔能夠唔變，我哋嘅品格唔能夠變，一定要係分別為聖，一定要係良善嘅，係咪？但係我哋做事嘅方法唔好好似 Blockbuster。Blockbuster 其實曾經Netflix 曾經漏過 Blockbuster 去賣盤俾佢，但係當時候佢哋覺得幾千萬太高啊，太貴啊，唔買啊。但係而家諗翻轉頭，
佢蠢啊，係嘛啊？好多嘅億啊，我都唔知幾多億啦。Netflix 啊，過千億嘅應該係咪？Anyway 啊，唔變。喺百事達 Blockbuster 最全盛嘅時期，2004年擁有9000間嘅店鋪同埋8萬多嘅員工。2019年只係剩下3個員工。咁請問大家手頭上有冇？我相信咧，仲有人用菲林拍仲有人用菲林影相嘅。不過我想知道有幾多人仲用緊菲林影相？嗰啲唔好笑嗰啲啊，即係用緊菲林影相嗰啲先勁啊！有邊個啊？有啊！不過我以前都係用菲林嘅，好多年前，但係我都冇買菲林好耐啦，冇得買啦。應該都有有嗰啲嘅機同埋有菲林嘅機。但係 anyway 呢啲故事話俾我哋聽咩呢？喺變化萬千嘅世代當中，我哋唔能夠唔變。我哋點變呢？我哋人其實好難變嘅，係嘛？我哋唔想唔敢去變但係因為我哋唔能夠更加我哋唔能夠教自己去變啊。因為變嘅時候，我哋好多嘢都覺得冇乜把握㗎。但係要記住，靠住嗰位掌管未來、創造天地宇宙萬物嘅神，你就有把握。我哋把握乜嘢啊？我連我自己幾時病，控唔控制到我都唔知，係咪？咁我能夠掌握啲乜嘢？我諗住之前同大家嚟到宣講呢篇道，我都冇辦法去做到。我好小心嘅，一直喺呢幾年裏面，但係就係嗰次唔小心，我就控制唔到。我哋人能夠控制啲乜嘢？所以我哋要將我哋嘅未來交喺呢位創造天地宇宙萬物、掌管一切嘅神手裏，我哋就有把握。Amen？ 第二，我哋咧要投入教會啊！無論你今日嘅生活係點樣，有一件事你一定要做嘅，就係要投入教會，投入一間彼此相愛、能夠互相支持嘅教會，一個嘅大家庭。話俾你隔離嗰個聽，華人福音會就係呢個大家庭。華人福音會就係呢個大家庭。我哋要做一個平日相交，其實華人福音會我哋唔係淨係星期日嗨講幾句，跟住就拜，咁樣建立唔到肢體生活。我哋要去珍惜每一個嘅弟兄姊妹，我哋要平日亦都有好好嘅溝通。神賜俾我哋一件最寶貴、最寶貴其中嘅一件禮物，就係教會。阿們，教會唔係各自修行嘅，教會喺過去嘅2000年當中，教會成立冇2000年啦，係咪？耶穌出咗世就有2000幾年啫，但係教會成立未有2000年。但係接近2000年當中，教會點解喺每一個嘅危難當中，喺一個嘅極度困難嘅環境當中，能夠屹立不倒？點解？因為教會嘅肢體彼此相愛，互相支持，共度難關。當然，因為有神最重要啦。但係如果冇咗肢體之間嘅愛嘅話，冇可能做到嘅。各自為政，我哋根本就唔能夠一齊去面對危難。教會係一個我哋非常之重要，甚至係最重要嘅一個嘅支援嘅群體啊。Amen？腓立比書講到，你們要意念相同，愛心相同，有一樣的心思，有一樣的意念，使我的喜樂可以滿足。
凡事不可結黨，不可貪圖虛浮的榮耀，只要全心謙卑，各人看別人比自己強，各人不要單顧自己嘅事，亦都要顧別人嘅事。呢個就係教會，彼此相愛，彼此關顧，彼此嘅支持。如果各人單顧自己嘅事，就好似阿根廷呢一隊波，各人個個都要入波。如果各人個個都話要射入波先做到英雄嘅話，你覺得佢哋會贏到世界盃冠軍？會唔會啊？個個都去爭個波踢，要踢入龍門嘅，一定輸。我哋知道，我哋唔係講緊英雄主義，我哋唔係要尋求個人嘅榮辱，而係要講整體嘅益處。明咩？教會就係講整體嘅益處嘅地方。你若果喺過去嘅日子冇投入教會，我今日鼓勵你要投入教會，因為你需要一個彼此相愛、互相支持嘅一個嘅群體。以弗所書4章13節講到13至16節講到，直等到我們眾人在真道上同歸於一，跟住呢，認識神嘅兒子得以長大成人啊，滿有長成基督長成嘅身量，滿有基督長成嘅身量。我哋要成長，我哋唔好幾十年都冇成長，幾十年都係淨係想當年想當年。我哋今日呢，我哋今日仍然要去生活，我哋今日仍然要去尋求突破，係咪？你唔好話，你唔好覺得我幾十歲啦、70、80歲啦，我仍然要去突破咩？我仍然要去學新嘢咩？大家認識呂太、呂觀音弟兄嘅媽媽，我真係80幾歲，見到佢每個星期三，佢自己一個嘅時候，佢都用到佢嘅電話上網去參加祈禱會。呢啲就係不斷學習、不斷學習、不斷嘅突破。我哋今日仍然要繼續嘅成長。佢俾我哋好大嘅榜樣，就係佢唔係信咗耶穌幾十年嘅人，佢係後期信耶穌，不斷嘅成長，滿有基督耶穌嘅身量。我哋要不斷嘅成長，我哋唔好覺得自己夠啦，或者我已經年紀一把年紀啦，冇咩成長。睇下佢哋，睇下呢啲長輩們點樣繼續嘅成長。16節講到全身都靠他聯絡得合適，百戰各按各職，照着各體的功用彼此相助，便叫身體漸漸增長，在愛中建立自己。去建立人，去建立自己，你需要一個乜嘢？互相彼此相愛、互相支持嘅教會。教會裏面要有愛，我哋環福音會嘅弟兄姊妹，我哋要有愛，彼此相愛，擺低我哋之間嘅嫌隙。作為父母嘅最唔想見到嘅一件事係乜嘢？仔女嗌交，仔女不和。好多時候，我哋會唔會因為自己嘅緣故，自己覺得係啱，可能會有一啲事情上面同弟兄姊妹鬧翻？我哋要去修補呢啲嘅嫌隙，因為我哋要記得天上面嘅爸爸最心痛嘅事，就係見到我哋同弟兄姊妹嗌交不和，唔瞅唔睬。主設立嘅教會就要教會做主嘅見證。若果一間教會唔能夠彼此相愛，我哋唔能夠去見證主。平日就同弟兄姊妹一同去經歷神啦。前幾個星期裏面呢，我哋呢，即係有個嘅團契裏面呢，有人啦，
有父母啦，又發出一個代禱，就係咧唔見咗佢哋嘅女兒咧，去飛去一個地方咧，就唔見咗。當時候delay 咗啦個行李，咁我哋都有擔心，我哋都為到呢件事祈禱。呢啲嘅事情話俾我哋聽乜嘢咧？我哋一齊去祈禱，一齊去經歷神。我哋唔係星期日翻嚟見到面先講幾句，我哋要喺我哋平日嘅生活當中一齊去經歷神。冇幾耐我哋就收到好消息，就係平安，一切都只係一個 delay 嘅問題。咁咧嗰日我都有打電話俾香港嘅飛機師嘅朋友睇下，其實係我 text 咗個 message， 佢即刻打個電話俾我，我都知道咩事咁我哋睇到弟兄姊妹之間嗰個嘅關切，嗰個嘅愛，我亦都喺 Covid 裏面咧，其實中咗新冠，如果你即係好返啦，當然恭喜你。喺新冠裏面，喺病患呢幾個星期裏面咧，特別睇到咧，弟兄姊妹為我祈禱啦、問候啦、關心啦，對我一家所以有時病下都幾好啊，係嘛？咁睇到呢個真係我哋嘅大家庭。好，下一條片唔該，睇到第二球咁嘅入波，即係中意踢波嘅人我唔知佢點，即係落咗地都踢得咁犀利，我真係好佩服佢，所以佢係即係頂級嘅球員就係咁解。我哋睇到呢場嘅球賽裏面，法國冇放棄，79分鐘先開始入波講笑咩冇放棄，一路要去追雖然最後咧功敗垂成，但係咧雖敗猶榮，係咪啊？雖敗猶榮，我為對世界盃每一個嘅球迷，特別對法國嘅球迷係一個嘅好好嘅交代。作為基督徒嘅我哋睇到麥巴比佢同埋法國整隊波一個唔可能嘅環境底下都追到2-2，好困難，佢哋冇放棄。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有神，我哋有神喺我哋生命當中。如果你能夠接受耶穌嘅話，耶穌今日就成為你嘅神。你願唔願意將你嘅人生交俾呢個從不可能變成可能嘅神？點樣不可能變成可能啊？牧師，耶穌基督被釘十字架，第3日從死裏面復活，勝過死亡，勝過罪嘅捆綁，讓今日信佢嘅人都能夠靠住佢喺神眼前做一個無罪被稱義嘅人。今日有神嘅生命喺我哋當中嘅人，你願唔願意去接受呢位嘅神？聖經話俾我哋聽，腓立比書保羅講到，我靠着那加給我力量的，凡事都能做。輝弟兄，伍國輝弟兄，佢話彈吉他彈到甩甩咳咳，其實我真係唔知咩叫甩甩咳咳，但係我覺得佢彈吉他好好我哋崇拜亦都好投入我真係唔知咩叫甩甩咳咳，唔好意思佢太謙卑啦太謙虛。佢頭先講到 Rick 嘅爸爸，相信神係有，我相信神真係有特別嘅旨意喺當中。點解冇牧師呢？我唔知道。但係 Rick 嘅爸爸會唔會諗牧師嚟，梗係嚟啦。牧師嘅職責好多時候，原來弟兄姊妹去探訪、去傳福音俾我哋嘅弟兄姊妹嘅朋友、家人聽，效果比牧師去更加有效。係啊，牧師有專業嘅訓練，
有 training 係嘛？講福音唔應該係一個問題嘅，係咪啊？但係弟兄姊妹點解要付出呢啲額外嘅時間去關心？唔係一次兩次，係7次、6、7次啊嘛，多過6、7次。同埋 William 兩位弟兄，佢哋冇嘢做咩？冇家庭咩？牧師梗係要去探訪啦，係咪啊？牧師份工嚟噶嘛。但係弟兄兩個弟兄付出咁多嘅時間、精神，你覺得 Rick 嘅爸爸會唔會冇感動？我都會好感動。佢哋唔係牧師，但係佢哋願意為我呢個嘅病人去擺上自己嘅時間，犧牲咁大。神要用嘅人，唔係我哋眼中所睇嘅，哇好犀利嘅人，或者點樣受過訓練嘅人，好多時候都唔係。牧師當然要做返牧師要做嘢，但係弟兄姊妹，我哋唔好睇小自己。朋友，我親愛嘅朋友，我哋唔好睇小自己。我哋要做嘅嘢，唔係我哋靠住我哋去做。保羅話俾我哋聽，我靠着那加給我力量的，凡事都能做。係靠着那加給我力量的，唔係靠住自己。社區會好，我哋嘅社區有好多嘅需要，好多嘅需要。我哋嘅心要喺社區裏面，我哋要了解，但係我哋更加要靠住神嘅大能進入社區當中。第4點，最後一點就係我哋要忘記背後，忘記背後。大家記得阿根廷第一場波係對邊隊球隊咯？沙特阿拉伯輸波，對住一隊被人認為係魚腩隊嘅輸波。有人認為呢場波係打假波啦，有人認為呢，不過只係少數人。但係當你仔細睇呢場波嘅時候，其實阿根廷嘅球員係想入波嘅，有幾個波都係越位咗先至唔入嘅啫。反而我覺得阿根廷冇乜運氣啊，但係呢，阿根廷冇因為過往嘅失敗而裹足不前，影響佢哋前進，反而佢哋懂得去反省，知道佢哋能夠做到啲乜嘢，唔應該做啲乜嘢。所以我哋今日2023年，我哋要知道，我哋喺神裏面，我哋亦都要忘記背後，努力面前，向着標竿直跑。腓立比書3章13至14節咁樣同我哋講。頭先輝弟兄講到耶穌愛你，親愛嘅朋友，耶穌愛你，愛到咩位置呢？愛到咩地步呢？耶穌為每一個人甘願用神嘅身份走上十字架，係一個最大嘅恥辱，最大嘅人類嘅懲罰、刑罰。耶穌愛你，你知道嗎？耶穌愛你，愛到一個地步，就係當我哋仍然去對抗佢嘅時候，唔理佢嘅時候，甚至去反叛佢嘅時候，耶穌為我哋死喺十字架上面。求主幫助我哋，讓我哋嘅過去成為過去，讓我哋過去嘅軟弱，讓人睇到神今日嘅恩典，讓我哋軟弱上面，亦都讓人睇到神完全無盡嘅恩典同埋大能。2023年，我哋要喺主裏面做新造嘅人，讓過去成為過去，更加要讓過去嘅成功，我哋首先要讓過去嘅失敗成為過去，我哋亦都要更加讓過去嘅成功
過去唔好千年不變、50年不變，唔好讓過去嘅成功成為我哋今日嘅失敗。就好似柯達菲林同百事達租帶公司 Blockbuster 一樣，佢哋過去嘅成功今日成為佢哋嘅絆倒，成為佢哋嘅失敗。求主幫助我哋。有幾個嘅思想問題喺2023年裏面，你需要喺邊啲地方作出突破呢？點解人需要互相支持同埋幫助嘅群體呢？你已經揾到呢個群體嘛？第三，你認為人需要依靠那全能嘅神嗎？依靠人同埋依靠神有乜嘢分別呢？第四就係你喺咩方面要忘記背後，努力面前呢？如果你現在仍未接受耶穌基督，你願意接受耶穌做一個新嘅人嗎？求主幫助我哋，同大家唱一首嘅回應詩歌。我哋要記住呢位主係一位叫唔可能成為可能嘅人。我哋起立唱呢首詩。主你能力何其的伟大，在你也没有任何限制。虽然我看到的是不可能的现实，在你却没有难成的事。主你能力何其的伟大，在你也没有任何限制。虽然我看到的是不可能的现实，在你却没有难成的事。当我感到软弱无助，你能力显得完全，我要全心的相信，你神迹如此真实，不是自己依靠实力，乃是依靠你的灵。我向你真心祈祷，你神迹如此真实。主你能力何其的伟大，在你也没有任何限制。虽然我看到的是不可能的现实，在你却没有难成的事。当我感到软弱无助，你能力显得完全，我要全心的相信，你神迹如此真实，不是自己依靠实力，乃是依靠你的灵。我向你全心祈祷，你神迹如此真实，神
身體卻是靠近在這運行，而我要憑信心的生命。當我感到軟弱無助，你能力顯得完全，我要全心的相信你神蹟如此真實，不是自己依靠實力，乃是依靠你的靈。我向你全心祈禱，你神蹟如此真實，向你全心祈禱，你神蹟如真實，我向你全心祈禱，你神蹟如此真實。大家清楚，今日係一個福音嘅主日，願意咧，我哋以往未接受耶穌基督為個人救主，今日係一個好嘅機會，係一個好嘅機會。我想，如果你願意嘅話，當我做呢個嘅祈禱嘅時候，祈禱就係我哋同神傾偈。我祈禱嘅時候，我講一句，你跟住講一句。將我哋嘅人生交俾耶穌，好唔好啊？呢個嘅禱文，禱文講到神啊，我需要你，我願意打開心門接受耶穌做我嘅救主同埋生命嘅主，求你赦免我嘅罪，並管理我嘅一生，使我成為你所喜悅嘅人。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今日輝弟兄嘅見證話俾我哋聽，神裏面係可以有改變，神係全能嘅神，佢係全知全能，佢係掌管嘅神。無論你今日喺咩環境當中，你認為自己喺咩困境，甚至乎絕境當中，一個好唔如意嘅環境當中，你相信呢位神，佢係從死裏面復活嘅神。亦都係為我哋走上十字架，愛我哋愛到底嘅神。你願唔願意你人生上面有一個重新嘅開始，有一個突破，有一個勝過罪、勝過以往捆綁嘅開始？我哋一齊祈禱。天父，我哋多謝你，因為你愛我哋，你愛我哋愛到底。我哋知道在座當中有未接受，或者我哋喺網上參加網上聚會嘅，有未接受你差遣嚟呢個世界作我哋救主嘅耶穌基督嘅時候，我哋就求你打開佢哋嘅心靈啊，幫助佢哋去認識你，幫助佢哋有呢個嘅信心，去將人生交俾嗰位掌管未來、創造天地宇宙萬物嘅神。求你幫助我哋，親愛嘅朋友，如果你願意嘅話，當我祈禱嘅時候，我講一句，你跟住講一句。神啊，我需要你。我願意打開心門接受耶穌基督做我嘅救主同埋生命嘅主。求你赦免我嘅罪同埋管理我嘅一生，使我成為你所喜悅嘅人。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天父，我哋求你栽種，求你幫助剛剛有決志嘅禱告嘅
新嘅弟兄姊妹，亦都幫助我哋呢班喺教會以內或者網上面聽緊從你而嚟嘅信息嘅弟兄姊妹，讓我哋喺2023年裏面尋求喺你裏面有突破。我哋要更加投入教會，我哋要相信你係嗰位大能嘅神，依靠嗰位創始成終，亦都叫我哋信心創始成終嘅神。我哋知道喺你裏面冇難事，亦都幫助我哋去忘記背後，努力面前，向着標竿直跑，以致我哋喺2023年裏面更加過一個精彩燦爛榮耀你嘅人生。垂聽我哋嘅祈禱，奉耶穌聖名祈求，阿門。剛才如果有做呢個決志禱告嘅親愛嘅朋友，請你今日如果你剛才做咗呢個決志禱告，而你係冇身邊冇基督徒嘅朋友嘅話，請你可以過嚟揾我。如果你做咗決志禱告，而你身邊有基督徒嘅朋友，請你同佢哋講，好冇？咁我哋繼續為你哋祈禱。將以下嘅時間交俾伍國輝理事。好，而家我哋有會務分享。首先再一次歡迎今日第一次喺我哋當中嘅主內弟兄姊妹同埋來賓，願意盼望華人福音會成為你屬靈嘅家。第二個會務分享係從2月5號開始，教會開始每一個月嘅月頭就會再一次有會開始預備午餐。咁由第一個下個星期咧就係由梁牧師師母嘅感恩奉獻。咁喺3月開始，我哋就照常好似以前咁樣，每一個月就係每個一次就係咁成人就會係建議係收4蚊，咁小朋友或者長者就2蚊咁樣，大家都以前咁食飯有個奉獻箱喺度，咁大家即係希望大家一齊翻到嚟會可以有團契，即係食 lunch 呢個時間。咁第三項，咁我哋冬令會嘅講道嘅錄影就已經upload 上 YouTube 嗰度，就係呢個有個嘅 playlist 喺度嘅。咁你可以如果有需要幫手揾嘅，可以揾我哋任何理事或者揾 William 都得。咁最後一個係我哋今年2022年嘅年刊已經開始咗預備。咁我邀請弟兄姊妹提供喺2022年嘅教會事工嘅一啲相片。咁如果你有想 share 嘅，你就要喺個相嗰度 label 咗係乜嘢。咁亦都可以鼓勵大家對2022年事工有啲咩見證，有咩感恩嘅分享，都歡迎你投稿。咁請將你嘅投稿發俾英文堂嘅 Machin 姊妹或者我中文堂嘅 Cody 李嘉琪弟兄。咁個電郵地址係 annualreport@cmc-m.org。咁我哋都有我哋注意事項啦。咁你可以喺度留意，喺 bulletin 嗰度都有印到噶啦。我哋一同起立，你哋誦讀《使徒信經》。1、2、3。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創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穌基督，上帝的獨生子，因着聖靈成人，由童貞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受難，被釘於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陰間，第3天從死人中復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邊，將來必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我信聖靈，我信聖而公之教會，我信聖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體復活，我信永生。阿門。每日金句以賽亞書43章19至21節。看啊，我要做一件新事，如今要發現，你們豈不知道嗎？我必在曠野開道路，在沙漠開江河。野地的走獸必尊重我，野狗和鴕鳥也必如此，因我使曠野有水，使沙漠有河，好賜給我的百姓，我的選民喝。這百姓是我為自己所做的，好述說我的美德。
以賽亞書43章19至21節，我哋低頭接受從上帝而嚟嘅祝福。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父神嘅慈愛、聖靈嘅感動、交通與帶領，常與你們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大家請坐。我哋默禱之後散會。